咁啊開始錄 video 啦。跟住咧，我就而家喺度兜個圈嗱。哇！今日好清喎，真係好靚。哇！好清4K 㗎啦，咁平都。千幾蚊啫嘛機。哇！抵玩喎。但係如果連埋咧，連埋我呢個遙控咧，我就買咗2900。哦，即係遙控係另外買嘅。嗱，佢呢個見唔見啊？嗱，佢呢度咧會有個 H 字嘅。一撳掣佢會自己翻嚟嘅。係啊。咁啦。即係撳掣佢自己，你唔使控制㗎，佢自己就飛。係啊，佢認得個 GPS 㗎嘛嗱，我而家飛近啲去睇呢度先。跟住民航處咧就劃咗嗰個呢個航道嘅禁飛區，但係我過咗而家就可以喺度飛啦。我哋點知邊個係禁飛區啊？其實係啊，唔知㗎，睇定個地圖。佢呢度頭先有提我嘅。嗱，呢度咧。咁細隻都有限㗎，都唔得㗎。我以為細隻。係啊，佢嗰啲我飛埋佢，好飛翻低啲先。好辛苦喎。係啊。嗱，隔咗個山可能爭啲啦。唔怪得而家啲人咁中意玩呢個。係啊。其實見到好多人郊外都見到好多人。咁變咗嚟咁多次，咁樣對個地理啊有啲認識啦，係嘛？呢個都已經渣啦，如果貴啲嗰啲咧可以 zoom 埋佢。哇！但係嗰啲貴幾倍，成7、8千蚊。我第一次買啫嘛，呢啲係啊。影翻去4K 翻去可以睇，係啊，慢慢真係開。所以我頭先咪飛去嗰度見到，哇，起晒路咯喎。嗱，仲有9分鐘，跟住咧呢個就係飛快啲嘅。嗱，跟住咧我哋飛去嗰邊。佢一路會提住你嘅。咁你就唔使冇電咯，即係定係咩㗎？呢度咯，呢度見到咯。哦。呢度，哇！影下人哋啲屋先。呢間幾靚喎，呢間。幾靚嘅。佢喺呢個位就睇到人哋間屋點，我哋喺下面就望到個屋㗎嘛，係啊。就唔知個屋原來咁靚嘅咁樣。我想飛過嗰邊嗱，我睇啲，我想飛過嗰邊睇。跟住佢，如果你唔喐佢就定住喺度咁樣，喺度好似即係蜜蜂嗰啲咁樣定住喺度，係啦。就喺度飛嘅，但係就唔喐嘅。佢係你喐嗰時佢先至向前行。係啊，嗱。呢度你有冇行過上嚟啊？我上次行咗上嚟係蕩失路嘅。喂，人哋啲屋我就冇上到去。係啊，呢度咯。呢度咯。上到屋人啲屋我哋就冇上到去。跟住我飛過去嗰邊。整翻上面先。飛到最快仲有7分鐘。哇！哇！飛到好遠啊，其實好似。好遠㗎。係咯。仲有7分鐘夠時間。呢度咩嚟㗎？呢度唔知咩嚟㗎喎。另外有一個海灘咧，喺香港仔有隻船過去，有一個灘係唔知叫咩。慕達灣。係，我就見到。你係咪睇 Miu 嗰度介紹啊？哇！喂，呢度有座咁嘅屋嘅。哇！個泳池喎，好似。哇！夠時間飛落啲去睇先。定係球場嚟，因為有個四方方嘅嘢。係咯。哇！呢幾間都好似幾正喎。哇！好靚喎。飛埋去睇先。哇！唔落去唔知喎，真係。哇！真係喎，有泳池。哇！呢間豪宅嚟㗎喎。喺豪村啊，應該係一條村咁樣，已經睇幾多屋。我仲有自己海灘仔嘅。係咯。哇！唔飛真係唔知喎。哇！好癲啊！呢度真係。呢度飛過去呢度睇。到極速。夠時間。夠剩翻2分鐘翻嚟得㗎啦，發現。好遠喎！而家飛到。係啊，細粒，而家唔知喺邊度啊，見唔到。幾得意㗎，所以。幾好玩喎。都抵買都。即係淨係嗰架機就千幾蚊，買埋個遙控。淨係因為要俾多千幾蚊。係啊，嗱，其實架機你唔用遙控咧，佢係識得好多嘢做㗎，識得幫你影相啊。你架機撳粒掣，佢會圍住你啊咁樣咯。不過個遙控又好玩啲。喂，呢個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哇！喺上邊又有一個山頭，又有個人。係咯。有間靚屋喺度。晾緊衫，唔係舊爛屋嚟。爛屋嚟嘅。爛屋嚟嘅。係啊，爛屋嚟嘅。夠唔夠時間？夠時間飛埋過去。飛到好遠啊！真係要飛。係啊，好遠㗎而家。我想飛過山後邊。
飛到好遠咯，去到後邊嗰度啦，係啊已經。所以我諗飛6係唔夠電啫，如果夠電咧，6公里啊、7公里啊都飛到嘅。我飛翻高啲先，我飛去後邊個山嗰度得。好乾啊！乾㗎。好清啊，真係係咯，今日又好天，加埋嗰個又清啦，跟住哇幾勁啊！哇嗱！飛到後邊啊，索罟灣啊，係嘛？定係咩啊？咁咪索罟灣喺嗰邊後邊。後邊唔係呢邊哇！冇後邊嘢嘅呢度，冇嘢嘅原來。呢個懸崖峭壁。係啊，冇嘢嘅。哦，撈咗條嘢。好啦撈咗條嘢。佢叫我翻學啦，嗱，我如果費事煩嘅，咪咁樣自己翻嚟咯。哦，跟住佢自己跟住呢個咁樣自己翻嚟，佢會翻嚟。就唔使理佢㗎啦。係啊，好準㗎，會落翻喺呢度。好勁啊！好好玩啊！好勁啊！嗬。好玩喎呢啲。係啊。大疆出到咩第4大疆出。mini 嗰隻。係啊，呢隻 Neo 啊最細。我見到佢係咪佢哋㗎？唔係喎，隻雀嚟㗎。定係佢嚟㗎？佢而家喺應該你細粒度見唔到嘅，暫時。細唔到，嗰隻雀嚟嘅。細粒到邊度嚇？係嘛？就3分鐘翻到嚟。我呢下淨可以撳佢自己翻嚟。我係尋日嚟咗，住咗喺洪聖爺灣，叫第一次咁飛啫。係嘛？你係住咩洪聖爺灣嗰間酒店咁樣嗰間係嘛？嗰間嚇。我睇下佢。又去咗嗰邊？係啊。2分鐘夠時間啦。我自己識翻嚟嗰度好嘢喎，係啊，佢 GPS 啊嘛嚇。咁啊，原來好似講得咩有隻雀飛過咁，你去先。會㗎，有陣時我覺得呢啲雀仔會襲擊佢㗎。係咯。應該嚟到。佢係50米都唔係好高。係咪嗰粒啊？上面嗰粒啊？冇錯啦，係嗰粒啦。好細啊，嗬！好細粒啊！好驚啊，嗬！天上邊係啊，好搞笑啊！細細粒，跟住自己咁樣翻嚟呢個位就係。跟住係啊，睇下準唔準咯，係啊。最尾可能要，最尾你擺隻手佢識降，佢會認到隻手啊嘛。係啊，佢下邊都有個係啊。但係佢個 GPS 就認你呢個遙控呢個位。唔係，佢本身喺上面啦。係啊，佢佢置咗啦。知咗喺呢個位啦。係啊，冇錯啦。好過癮啊！翻嚟啦佢。係啊，都幾準啦，嗬。係啊。啊。喂，同埋嗰日唔係，如果大風會唔會吹到佢？